啱啱喺 Costco 買完嘢出嚟，落雨啊！有啲朋友話想睇下光線稍為差少少嘅時候，拍攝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啊？所以依家係陰天啊！睇下依家拍攝出嚟嘅效果啊！我都唔知拍出嚟咩效果啊！而家同大家分享下。嗱，我今次咁樣去拍嘅話呢，我自己睇返轉頭嘅話呢，我會覺得係話因為我而家呢個係後期嘅配音落去啊，唔係眼鏡嘅講嘢，我當其時係冇講嘢。咁我自己咁樣拍出嚟嘅話呢，我會覺得係話你如果真係用眼鏡去拍實物嘅話呢，即係你唔能夠好似平時行街咁個頭亂咁轉係嘛？揈完呢邊揈嗰邊，揈完呢邊揈嗰邊嘅話咧，咁你拍攝出嚟嘅視頻咧就會即係好頭暈，即係俾人感覺個好頭暈嘅。但係如果你係慢慢移動個頭部，即係唔好移得咁快嘅話咧，咁我睇落去個清晰度咧都 OK 啊，即係大家亦都可以睇下我而家咁樣拍攝出嚟嘅效果，我覺得都仲可以幾清晰。只不過係話當其時我真係唔知道，即係個頭咁樣揈嘅話係會令到個畫面係揚得好緊要，就會即係讓睇視頻嘅人會覺得好辛苦，有啲頭暈。嗱，呢個呢就係我今日去 Costco 商場裏邊，我帶住我係冇講嘢㗎喺商場，我係就咁樣帶住咁樣行，一路望完左邊望右邊咁樣，咁翻嚟嘅效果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建議呢，如果係用眼鏡拍視頻就唔好搖嚟搖去。